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，咁今日要講嘅係 Ace Fix Spike。咁佢嘅係一個原創嘅公仔啦，佢好似係來自地獄嘅報導者啦。咁佢係呢個版本有兩個款啦，有紅色啦，同埋另外一個黑紅嘅版本。咁其實對大家嘅設計都係好似嘅。大家睇下佢嗰個背脊咧，後邊係紅色、黑色嘅。個頭係白色嘅，咁有好多尖刺喺度啦。咁樣尖刺就要小心打理啦。咁跟住一個咧就係全紅色嘅設計啦，一樣嘅。其實兩個款係一樣嘅。咁佢咧係設計咗一個胸嘅蝴蝶關節嘅，成個胸咧可以做一個移動嘅。令到佢個夾手可以好啲嘅，係啦。咁而係一啲新派嘅可動設計會有呢個設計啦。咁跟住呢度手啦，亦可以舉手啦。跟住同埋舉開平移佢啦，都冇問題嘅。舉到呢度，跟住手可以轉動啦。跟住係一個雙關節啦，都接得好好嘅，我覺得係接得埋嘅一個雙關節嘅手臂啦，跟住個拳頭啦，咁嘅上身嘅手臂嘅可動啦。咁我幾欣賞佢呢個嘅胸口嘅一個設計。咁玩乜嘢會有咧？玩呢個嘅上次玩呢個孔子啊，呢個 Woman Key Toy 嗰個孔子就係有類似呢個設計啦，係一個胸嘅關節，可以增加可動嘅，幾醒目嘅一個胸型嘅蝴蝶關節啦，我叫佢做。跟住下邊啦，佢係一個膠嘅裙啦，咁樣嘅。咁佢又做兩邊啦，就可以擘大隻腳啦，下身係可動去到呢度嘅，跟住踢腿啦。竟然，其實我覺得個裙咧，通常呢啲設計個可動咧就會有好大嘅限制嘅。咁我覺得佢係可以接受嘅，因為佢都可以踢到嚟呢度嘅。係啊，仲可以踢到去90度嘅，咁已經好足夠噶啦。對於即係有裙嚟講咧，其實好多時咧，即係 Bandai 做呢啲裙咧，好大機會會頂住啊，或者老物啊。做咗出嚟咧就會頂住，踢唔到嘅。咁佢都好醒目咧，嗰個膠裙其實都冇乜阻佢嘅，可以踢到90度嘅。跟住又去做翻個雙關節嘅腳啦，係啦，見到啦呢個雙關節嘅腳啦，呢個位置係啦，雙關節嘅腳啦，跟住鞋有接地啦。腳踝咧有可動啦，個腳踝個可動都算係咁樣嘅，可以壓高到壓到呢度個位置嘅，算唔錯嘅。拍翻低佢啦，擘大啦，我覺得係算大噶啦。因為佢嗰個膠裙其實咧可以褪開佢咧，令到佢有一個咁大，因為始終有呢個膠裙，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咁大嘅劈腿，係算唔錯嘅。因為其實佢都幾多配件啦，係啦，你紅色其實個可動一樣嘅，你會見到個雙關節啦。因為其實始終有膠裙咧係會頂住嘅，但係其實佢嗰個雙關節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，大嘅屬於你見到呢個位置，咁嘅都係啲新派嘅一啲雙關節嘅設計啦。因為雙關節都要考慮可唔可以真係接到，咁但係有呢個可動。對於有呢個裙嚟講係非常好嘅啦，呢個可動係啦。咁佢嗰個裙嘅設計咧，亦都無阻到佢嗰個可動啦。咁個頭嘅可動啦，左邊啦、右邊啦、向上啦、向下啦，向下係算唔錯嘅。我覺得向上係爭啲嘅。個頭啊可動，我覺得就少少細嘅，做得不足嘅。咁跟住呢兩個鬚都好似係有做到可動嘅，我見到可以
向上喐少少啊。嗱，佢可以向上喐少少，佢做到一個可動喺呢個位置嘅。咁都係啦，兩個版本都一樣啦，唔同顏色啫。我中意黑色多啲嘅。跟住個腳螺啦，再講翻個腳螺啦，都算唔錯嘅，可以打側企。我成日覺得咧好緊要嘅，可以打側企，因為咧如果你打側咧，有好多擘大嘅隻腳咧，咁樣企喺度咧係舒服嘅。你冇一個打側嘅設計就冇辦法咁企嘅，所以一定要有一個打側嘅設計啦。咁同埋向前啦，即係做一啲你咁向前企嘅傾咧，都係冇問題嘅，算唔錯嘅。咁向後咧亦係做得唔錯嘅。咁跟住仲有條腰啦，係啦，咁佢都係始終有呢個嘅，我個裙擺係有少少阻佢個可動嘅，但係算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屈膝啦。好啦，你會見到條腰啦，都可以調傾嘅，亦唔係完全冇腰嘅，係因為有啲公仔係冇辦法屈到嘅，大概呢度70度啦，係啦，咁你就即係我覺得就未至於即係好誇張嘅，咁至少有呢個幅度啦。跟住左右兩邊啦，佢都幾高嘅，其實都算係唔錯嘅，我覺得左右兩邊嘅可動係向前咯，向前咧有一個滿意嘅。向後咧，向後就爭啲嘅，我覺得不過唔緊要啦，你唔會向後嘅，我覺得呢隻嘢係啦，呢個角色我諗都係企喺度都夠玩嘅啦，我覺得佢可動係。我仲後尾發現咧，點解佢呢度即係向前傾唔係咁盡，係因為佢呢度做咗個得意嘅設計咯，佢條腰可以咁轉嘅，係啦，咁所以佢係犧牲咗嗰個屈得更加大嘅一個幅度啦，改咗可以做一個旋轉啦。呢度咧就可以做一個旋轉嘅，幾得意嘅。見啦，有一個地台啦，跟住佢有另外一個戒死咗嘅一個人啦，係啦，對手啊同埋個頭冇咗一半嘅，咁都幾有質感嘅做得。配件方面啦，另外仲有一個骷髏骨頭啦、蠟燭燭台咁嘅嘢啦，係啦，半個骷髏骨頭嘅，一個心臟啦，個心臟做得幾靚喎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個細節啊都有個質感喺度嘅。跟住有一塊骨頭嘅面具定唔知褲檔啦，係啊，係遮住呢度，係咪遮住呢度啊？係啊，係咪遮住呢度啊？我唔知點用嘅呢樣嘢。跟住有一個骨啦，係尖嘅啦。跟住有一把刀啦。一把斧頭啦，其實我覺得質感做得幾靚㗎，呢種血刀。跟住有一個錐啦，同埋有一個勾啦，血嘅勾啦，咁可以拎住啊。跟住有兩個，一個血嘅 effect 啦，呢個好似嘔血嘅 effect 啦，屙血或者嘔血嘅一個 effect 啦，血柱咁啦，係啦。跟住仲有佢一啲劍啦。好似血做出嚟嘅劍啦，係啦，真係有一把劍啦。最後一把血嘅一把鐮刀啦，鬆翻格先，血嘅鐮刀咁樣嘅。手型方面咧，嗱，佢有14對手型嘅，連埋呢兩隻裝喺度揸武器嘅手，咁都係嗰啲拳頭啊。揸住嘅嘢啊，揸住啲配件啊，同埋揸住啲骷髏骨頭啊，揸住啲骨嘅手型啊。咁跟住有啲揸武器啊，可能係唔同嘅角度啦。因為我有研究過，而家新出嘅公仔咧，好貼心啊，唔同嘅黑色、紅色，因為兩隻色嘛。咁唔同嘅武器，佢個握手嗰個維度係唔同嘅。佢以前就一隻手可以握晒所有嘢，而家係有啲武器係幼啲，就會收細啲。等佢握得好啲嘅，咁我諗佢都係有類似啦。呢啲係細啲嘅啦，呢個手係啦，呢個就明顯佢嗰個就大啲嘅啦。咁佢就變咗可以有呢個變化，就握唔同武器有唔同手型咯，所以佢先咁多嘅，咁係非常實用同埋非常好嘅，有咁多嘅手型。係啊，我唔
特別介紹啦，咁多都係嗰啲啦。一般要齊嘅手型佢齊晒噶啦。係啦，咁身高比例方面咧，其實都幾大隻嘅，佢都比較高大嘅，佢高過晒呢個嘅HF/ML 啦，係啦，都比較超大隻。我覺得佢真係有1:10嘅感覺嘅，係啊，即係有7寸，即係老麥咁嘅 size， 因為真係比較大隻，高過 ML 你真係好大隻噶啦。咁但係可能個角色嘅設計需要啦，呢啲都係通常都好高大嘅。好，最後啦，講翻啦，值唔值得買咧？我覺得配件真係多嘅，又有劍啊，又有刀啊，又有血啊，有嗰個好靚嘅心臟啊，好正，我覺得呢啲配件。咁中意呢個風格，都有異獸魔刀嘅風格啦，或者係呢種比較西方恐怖片嘅感覺啦，係啦，或者係啲即係比較即係變異出嚟嘅一種好Dark Soul 嘅感覺啊，係啦嘅，或者係叫做咩黑蘇魯啊嘅感覺啦，咁係你就會好中意呢類型嘅角色咯，係啦，咁佢呢兩個角色都正嘅，一個係全紅色啦，好似替身咁啦，好似即係佢用，即係佢嘅技能就好似阿卡多咁嘅感覺啦，用血啊控制啊，生成一啲武器啊，因為全部都係紅色嘅，然之後去斬殺敵人啊嘅一個恐怖戰士咁嘅感覺啦，係啦，一個倒十字架敵基督嘅感覺啦。咁跟住講翻個可動啦，我中意佢呢個嘅胸口嘅設計啦。我之前都講過，因為呢個咧係增加咗個蝴蝶關節嘅，同埋增加咗佢嗰個上身個可動嘅，係啦。咁跟住正常啦，佢有啲新式嘅雙關節啦，呢啲新式嘅雙關節咧我都講過㗎，其實係做得咁出咧。嗱，唔美觀嘅，但係咧就會令到佢個可動會增加嘅，係啦，因為如果你做入咗咧，就好大機會咧隻腳會頂住嘅，咁樣嘅，咁而佢都有好多尖刺啦，咁就要需要啲時間去打理嘅，我都認為係嘅，咁嘅，咁跟住手型啦，真係好多啦，係啦，一堆手型啊，係啦，手型係非常。